好多家長咧都問我，究竟買咩俾小朋友玩先至好啊？其實咧，屋企每一樣嘢咧都係教具嚟㗎。今日咧教你用一個蘋果同唔同嘅月齡小朋友玩喎。我哋3個月咧就可以咧用一個蘋果教小朋友視覺追蹤啦。跟住咧，因為佢哋開始轉身㗎啦，我哋又擠啱嘅角度咧，等佢點樣望佢轉喎。我哋又可以用一個蘋果咧俾小朋友捉摸喎。6個月嘅時候咧 ，BB 坐㗎啦，我哋可以咧將一個蘋果咧擠喺 BB 眼嘅水平啦，讓小朋友學習平衡地坐喎。咁啊到咧佢趴喺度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咧用個蘋果引小朋友伸手向前攞，都學習咧一個爬行嘅動作。仲有我哋可以咧讓小朋友咧雙手攞住個蘋果啦，學習雙手嘅協調。9個月嘅時候咧 ，BB 開始爬㗎啦，我哋可以用個蘋果咧引 BB 爬高爬低啦，學習協調嘅動作。仲有咧可以教 BB 呢個叫蘋果啦，或者咧俾一啲簡單嘅指令佢，例如咧拍啦，去攞啦，仲可以咧用毛巾咧冚住個蘋果，叫 BB 揾翻個蘋果出嚟喎。去到12個月嘞 ，BB 咧開始學行㗎啦，我哋可以咧叫 BB 咧行去嗰度攞個蘋果俾你啦，叫佢咧放低一個蘋果喺某一個地方，用叉咧吉蘋果學習呢個小手機嘅。到18個月嘞，我哋咧可以咧將個蘋果擠喺隻碟上面咧，叫小朋友運送嘞，訓練佢哋嘅協調啦、動作嘅穩定性，仲有可以做配對蘋果啦、分辨蘋果嘅顏色啦、大細等等嘅。一個蘋果咧都可以有好多玩法㗎，同埋咧訓練到好多唔同嘅技能嘅，所以咧玩具咧唔使特登買㗎，可以喺家中隨手可得嘅。